快啲啊，05叔叔！邊個揸緊部機啊？曹超喺架車裏邊啦，佢又玩緊啊！佢都未話要走。哇！仲得個石，夠高。咁慢嘅？佢升高咗之後，架車跳下跳下嘅，咁鬼奇怪嘅啫，好似模型車咁。好厲害啊，福士！以為你行唔到啊，走啦走啦！